弟兄姊妹早晨啊！我哋今日繼續喺《使徒行傳》，我哋去到19章啊。咁我哋一齊有個祈禱先。天父上帝，我哋感謝你俾我哋一同嚟到領受你自己聖經裏面嘅話語，求神你嘅聖靈嚟到對我哋説話，俾我哋明白，俾我哋有生命改變，活出基督嘅樣式。我哋恭敬將時間交上，求神你親自掌管帶領。我哋咁嘅禱告係奉拿撒勒人耶穌基督嘅名嚟嘅。好，《使徒行傳》第19章第1節開始。阿波羅在哥林多的時候，保羅經過了上邊一帶地方，就來到以弗所，在那裡遇見幾個門徒。咁佢哋嚟到哥林多嘅去揾當地嘅基督徒啦咁去到以弗所添啊。咁跟住咧就揾到幾個係門徒嚟嘅，所以大家記住門徒係基督徒啊。因為我見到好多人喺度講。啲虔誠啲嘅基督徒先係門徒咯，或者做侍奉嗰啲，唔係，呢個係錯嘅，對唔住，冇兩種基督徒嘅，所有基督徒都係門徒，都係要遵行神嘅旨意嘅嚇。如果你話我係基督徒，但係我唔遵行神嘅旨意嘅，對唔住啊，你直情唔係一個基督徒，亦都唔係一個門徒啦，當然嚇。咁所以其實門徒就係基督徒，好清楚呢個嚇。咁點樣跟住問他們說：你們信的時候受了聖靈沒有？他們回答說：沒有，也未曾聽見有聖靈賜下來。咁所以個問題就係佢哋都冇呢個知識，冇人教導佢哋，所以佢哋就唔懂得去求聖靈，或者佢哋已經有咗都唔知嚇。咁所以你見到喺當時即係嗰個嘅傳道嘅時間都有一啲唔完整足夠嘅地方嚇。咁當然我哋相信神亦都有佢嘅預備嘅。咁所以第3節，保羅說：這樣你們受的是什麼洗呢？他們說是約翰的洗。咁約翰嘅洗就係悔改嘅洗，甚至係約翰叫人受洗嗰陣時，其實都耶穌都未出現啦，所以亦都唔會係信耶穌嘅洗嘅，純粹一個悔改嘅洗。咁第4節，保羅說：約翰所行的是悔改的洗，告訴百姓當信那在他以後要來的就是耶穌。咁我哋呢個比較清楚啲啊，即係悔改之餘，佢哋亦都有個心係仰望彌賽亞。所以你話完全冇耶穌嘅，亦都唔係。不過約翰做呢個洗嘅時間，耶穌未出現咁，但係佢哋要仰望當時嘅將來嚟嘅耶穌基督咁，所以都有耶穌基督參與嘅，呢個可以咁講嚇。咁但係主要係悔改嘅洗。第5節，他們聽見這話就奉主耶穌的名受洗。咁所以你見到佢呢度應該都係有即係再為佢哋做多一次奉耶穌基督嘅洗。咁當然耶穌亦都有教導我哋奉父子聖靈嘅名嚟到受洗啦，聖子聖靈嘅名受洗啦。咁但係使徒行傳亦都有單純講奉耶穌基督嘅名去受洗都有嘅。你又當然聖經我哋唔可以話係錯。不過我哋如果可行嘅話，當然我哋係奉聖父、聖子、聖靈嘅名受洗啦。呢個就係耶穌基督自己親自嘅教導。第6節，保羅按手在他們頭上，聖靈便降在他們身上，他們就説方言，又説預言。咁呢度就即係牽涉到一樣嘢，都有陣時都有啲嘅爭拗嘅嚇。即係點樣證明呢個人有聖靈喺身上邊咧？咁呢度亦都即係好多嘅經文都顯示有聖靈喺身上邊嘅時候，佢哋就會説方言。呢度亦都講佢説預言。有聖靈同埋説方言係咪等同一個關係咧？咁聖經呢方面冇絕對講到，咁但係個例子就有好多有聖靈嘅就説方言咁，所以我哋都鼓勵弟兄姊妹去求呢個方言嘅恩賜啦。咁但係如果你話冇呢個方言，呢個人冇方言嘅恩賜喎，佢冇聖靈喎，咁我覺得呢個講法亦都唔一定正確嚇。咁我覺得就我哋唔可以，因為聖經有提及到呢啲嘅屬靈嘅恩賜都係按住聖靈自己嘅本意去分配嘅嚟到咁，所以咧就係你話佢冇方言就冇聖靈，咁呢個即係我覺得聖經裏邊睇都唔係必然嘅咁，但係我都鼓勵弟兄姊妹去求呢個方言嘅恩賜啦。咁亦都係視乎個教會嘅教導，咁有啲教會連聖靈都唔講嘅，亦都唔講方言嘅咁變咗你話呢個人得唔得救咧？咁我哋覺得又唔可以咁樣論斷啦因為都要就住嗰個人嘅知識嚟到去
講佢嘅嚟，佢聽都未聽過，佢唔能夠理解啊，咁佢得唔得救咧？咁神亦都就住佢所聽過嘅、理解到嘅嘢嚟到去喺呢方面去審判啦嚇。OK，咁啊呢度第七節一共約有12個人，即係呢12個人都係有聖靈嘅洗喺，或者保羅按手嚟到將聖靈嚟到傳遞俾佢哋啦。呢個就係咁，我哋都所以有陣時喺教會裏邊，我哋都可以憑信心咁去做嘅咧，即係按手喺弟兄姊妹身上邊，將聖靈嚟到傳遞俾弟兄姊妹嚇。咁第8節，保羅進會堂放膽講道，1年3個月，辯論神國的事，勸化眾人。咁所以你見呢度都係同樣係保羅佢哋講道嘅時候，喺當時嚟講，佢哋都會選擇去會堂。會堂本身就係猶太人聚會嘅地方啦。咁佢哋亦都熟悉舊約聖經，咁佢哋都傳福音嘅對象亦都主要有好多係猶太人，咁亦都喺一個地方裏邊，當地嘅外邦人亦都有啲有心尋求神嘅，亦都會去。咁所以我諗呢個傳福音嗰個嘅，俾我哋睇到一個嘅選擇嗰樣嘢咧，即係揾咩對象去傳福音，就係對一啲已經係對神有呢個嘅追求嘅心嘅人，佢想認識神多啲，你再傳俾佢。對一啲完全對神冇認識嘅人去傳咧，係可能我唔會話一定唔得，但係喺嗰個時間上邊，或者嗰個嘅先後次序上邊，咁你見到保羅都係選擇去會堂裏邊去分享嗰個嘅信息嚇。咁當然佢都係同當時會堂裏邊嘅一啲人去辯論啦，因為呢班人佢哋認為自己信神，但係佢哋又唔信耶穌或者唔明白呢個耶穌釘十字架嘅事，咁保羅好明顯係同佢哋係討論緊呢樣嘢啦。咁第9節所以後來有些人心裏剛硬不信，在眾人面前毀謗這道，保羅就離開他們，也叫門徒與他們分離，便在推拉奴的學房天天辯論。所以你見保羅都去唔同嘅地方辯論啦嚇。咁呢班人就剛硬不信即係拒絕保羅嘅教導，即係佢哋未必係認為自己嘅道理，或者未必可以，即係佢好明顯，保羅喺辯論上面有佢一定嘅能力嘅。喺當然神嘅真理亦都係絕對係有晒一切嘅道理合理嘅合情合理合法可以咁講。咁所以咧，即係你會發覺，就算我哋用呢個嘅神嘅話語，神俾我哋有智慧可以辯論贏晒所有嘅辯論，但係呢班人係唔信就唔信㗎，心裏剛硬，拒絕接受咁亦都會攻擊我哋嚇。咁保羅都遇到咁嘅情況，所以保羅亦都喺咩環境，佢亦都即係俾咁多人嘅攻擊，咁佢都當然要選擇離開啦嚇。咁去咗第二度地方去辯論啊，所以我哋都喺呢方面我哋都要理解。咁我哋都鼓勵弟兄姊妹多啲喺聖經裏邊辯論啦，係咪？因為你辯論嘅話，你就會去思考，你就會去揾多啲嘅資料，你會睇多啲聖經，你會多啲嘅祈禱要求神俾我哋有智慧。咁所以成件事係一個好大嘅祝福嚟嘅咁但係我發覺即係我哋自己教會或者即係香港人嘅基督徒中意辯論嘅，其實即係我哋辯論嘅動機唔係為咗要贏，唔係為咗要威唔係要勝過對方，但係呢個我諗呢個都係神俾我哋嘅一個嘅工作責任啦作為門徒，我哋要將福音傳出去嘅時間，我傳第二個過程當中，你需要同人辯論㗎嘛，因為佢哋會明，佢會問㗎嘛，你信耶穌，咁耶穌係人定係神啊？咁耶穌釘十字架點樣去救贖我哋啊？咁呢個其實都係一個討論過程，都會每一個討論自然就需要有互相交流或者佢講幾句，佢問問題，或者佢會指出佢認為佢哋唔理解嘅，或者佢認為佢接受唔到嘅嘢，咁跟住我哋回應。咁其實呢個已經係辯論，所以你一個傳福音嘅人就必定會有辯論嘅過程嘅。所以我都鼓勵弟兄姊妹去多啲去辯論基本上，所以你話要去好遠嘅地方傳福音，其實唔需要。所以我喺國內嘅好多嘅支付或者喺呢個嘅一啲嘅微信嗰啲群組度咁同啲人
辯論，即係辯論過程當中其實已經係傳咗福音㗎啦。咁通常我辯論嗰啲都參加啲群組唔少係一啲嘅，其實近似呢啲會堂嗰個背景嘅。即係呢班人個群組當中有啲係自稱基督徒嘅人，有啲係希望認識基督，即係認識神更加多。有啲可能係嚟踩場啊，真係辯論嘅，亦都有。咁就係其實近似一個保羅嘅會堂嘅狀況咯。我哋參與嘅時間，呢班人係識少少聖經嘅，唔多唔少啊。即係唔會係絕對唔識嘅。咁就算佢唔識嘅話，好快佢會掌握得到啦。咁所以其實你喺當中，我哋咪可以引用聖經同呢班人討論過程當中，其實都係傳緊福音嘅。咁所以其實今時今日，我哋俾保羅如果要傳福音嘅話，佢要親身一個人行到會堂當中嚇，或者同其他佢嘅夥伴啦。今日我哋可以瞓喺張床上邊，篤下手機，咁跟住就傳咗福音。其實呢個係一個好大嘅祝福。咁所以我希望弟兄姊妹即係呢方面揾機會去練習，亦都按住神俾你嘅感動去參與。我相信你自己認識神會越嚟越多。你亦都喺度做緊神嘅工作，亦都我相信有獎賞嘅。咁第10節，這樣有2年之久，叫一切住在亞西亞的，無論是猶太人是希利尼人，都聽見主的道。即係一切住在亞西亞的喎，咁即係保羅用咗2年嘅時間喺即係而家嘅土耳其嘅地方啦，亞西亞嘅地方即係而家土耳其嘅亞西亞咧，普遍嚟講咧就係土耳其有條河叫咩河？叫Bosphorus，唔知中文點翻譯尼羅喺埃及啊！嗰條河叫做即係基本上因為呢個俄羅斯咪要揾一個應該都係嗰個地方，咪黑海嘅一個出口啊！嗰條叫波士佛河定咩？中文翻譯我唔係好肯定啊。英文應該叫Bosphorus 嘅嗰條河叫，因為我都去過幾次嘅，都幾中意嗰個環境嘅嗰度。即係因為嗰度啲土耳其，你見到土耳其好似好窮，但係佢又好似近似而家康湖居嗰啲屋嗰類好多嘅喎。即係喺正嗰個湖邊咧，嗰個唔知黑海定裏海定，我都唔嗰啲地理都係因為嗰個環境嘅地理我都係一般嘅。咁啲人起咗啲屋咧就黐住喺海邊，即係一排排咁樣，即係唔係經過個沙灘或者一個岩石上邊。土耳其近黑海啦。直情係間屋係黐住水喎，即係間屋行落去下邊，佢係有幾支嘢，好似有少少似呢個咩呢個大澳嗰啲屋咁樣。嗰啲嘅木屋，即係大澳有啲木屋咁樣，幾條木柱，咁啊隔離開嗰個泥板，即係其實似嗰種設計，但係人哋嗰啲係靚嘅，即係人哋係用一個石屎嘅或者磚嘅設計，一條柱咁離開水面，因為啲都係一個懸崖或者一個細嘅斜坡咁，佢哋就將間屋就黐住喺水邊，有幾條柱啊，有部分嘅柱咧就對咗落海嘅，咁變咗其實佢嗰個屋嘅下邊咧就好似康湖居咁，可以擺隻船喺下邊啊。咁去湖度玩啊，所以我覺得幾啱我嘅即係生活嘅方式，即係屋企裏邊就望住個海，跟住得閒就整隻船仔出去釣下魚或者一樓梯仔咁行落去。係啦，但係佢係一個好唔係一兩間啊，係整個湖邊一個好大嘅範圍都係有啲咁嘅屋㗎。呢啲設計一流嚟嘅。係啊，咁嗰度啲淡水亦都係咪淡水？可能係淡水嚟。屋前邊咧又可以泊車，係咪下邊？咁啊，嗰邊係又可以過海，又可以下落去，又可以搭船啊！所以即係而家都係一個幾好嘅環境。咁啊，當時保羅就喺嗰度傳道，咁就係一個即係嗰笪地方，嗰條河好特別嘅，一邊就係屬於歐洲，一邊另外一邊就亞細亞。亞細亞就英文就即係基本上 Asia 啦。嗰個黑海喺嗰度。嗰度亞洲係嘛？係啦，冇錯，嗰度黑海口啊！即係嗰邊叫亞洲，嚴格嚟講其實都係土耳其都歐洲啦。但係即係喺嗰個時代，喺保羅嘅時代嗰度就叫亞洲 Asia 㗎啦。咁而家我哋 Asia 就叫做印度之後先叫 Asia 啦。但係如果嚴格嚟講喺保羅嘅時代嗰度都係叫 Asia。咁所以呢個亞細亞咧就係指嗰笪地方啦嚇。咁就係。咁就保羅用2年時間就喺嗰度附近，呢度講到話一切住在亞細亞的都聽過主嘅道啊！咁呢個2年之內都好大嘅功效啊！咁就福音嘅傳播得好快，
我相信當時嘅人冇乜嘢好做，即係而家唔係啊，翻屋企睇電視或者上下網。當時嘅人即係可能嗰個文化水平，我相信當然冇而家咁高嘅，唔會好多人識字咧。日常冇嘢做咁就可能都會周圍八卦咁。如果保羅喺度公開大聲講嘢，所以啲人都吸引到啲人嚟聽下噏乜。咁我相信我諗嗰個有啲人就話：喂，阿邊個講得好有道理喎，你又嚟聽下咁。即一傳十，十傳百咁樣嗰種啦，我相信。咁但係亦都係當然，我相信有神嘅工作喺當中。咁保羅就2年就傳咗好多福音啦。咁所以今時今日嗰啲嘅宣教士，我相信亦都有即係用呢個作為一個例子榜樣去做緊神嘅工作啦。咁甚至亦都好重要嘅就係11節，神藉保羅的手行了些非常的奇事。所以佢一做咗個神蹟奇事，啲人哇，呢個人好犀利喎！呢個人喺嗰度成日講道又有行神蹟奇事㗎，你哋嚟睇下啦。咁有啲人開頭都會用一個八卦啊，一個睇 show 啊，一個係諗住督穿下去嘅神蹟奇事嚟到去以嗰個心態嚟到啦。咁但係好明顯，神亦都要用呢個方法吸引人嚟到聽道。咁12節，甚至有人從保羅身上拿手巾或圍裙放在病人身上，病就退了，惡魔也出去了。咁呢個所以就係、即係神如果係恩膏俾我哋嘅能力喺我哋身上邊去到某個程度，甚至我哋擁有嘅物件都可以有呢個嘅趕鬼醫病嘅功效。咁呢個我相信呢個係神佢自己嘅選擇嘅做嘢方式。咁當然我哋都可以去求呢樣嘢啦。咁第13節，那時有幾個遊行各處念咒趕鬼的猶太人，向那被惡鬼附的人擅自稱主耶穌的名，說：我奉保羅所傳的耶穌勒令你們出來。咁呢度即係呢班人就唔係同保羅一齊嘅，但係亦都有做緊啲念咒，即係趕鬼唔係靠住聖靈，唔係靠住耶穌基督，而係念咒。咁所以其實念咒趕鬼呢樣嘢咧，見到都有好耐嘅歷史。咁所以魔鬼都會做下啲趕鬼嘅工作嘅，咁即係大鬼趕細鬼咁樣啦。咁但係呢個人咧，可能覺得保羅都有啲能力喎，好犀利喎。咁不如我哋趕鬼有時都唔得嘅啫。佢哋咁講啦，可能嗰啲人可能認為保羅嘅能力仲大喎，趕親都得喎。不如我就奉保羅所講嘅耶穌嚟到趕鬼啦。咁第14節，做這事的有猶太祭司長士基亞的7個兒子。所以呢個祭司長理應佢又奉神嘅名去趕鬼，即係當然佢唔信耶穌基督啦。咁所以就係7個仔，好多仔嚇。咁但係佢又覺得呢個佢又唔信耶穌基督，但係佢又認為噏下耶穌個名有用。我係照奉保羅所傳嘅耶穌嚟到去趕鬼啦。但係佢自己又唔信耶穌嘅。呢個就係個問題啦。結果係點樣咧？第15節，惡鬼回答他們說：耶穌我認識，保羅也知道，你們卻是誰咧？即係呢班人就係因為佢哋慣咗用咒語嚟到趕鬼，諗住講中嗰個字咧，就係隻鬼會走噶啦。但係佢哋卻係同耶穌冇任何關係，都冇聖靈啊。咁所以咧就點樣咧？咁16節啦，惡鬼所附的人就跳在他們身上，勝了其中2人，制服他們，叫他們赤着身子受了傷，從那房子裏逃出去了。呢度其實我就咁睇完頭先講有少少質疑。呢度講緊7個人，即係我會覺得其實應該7個人都被制服喎，唔通啲鬼唔夠搭友？咁呢度講嘅淨係得2個就即係原本佢哋係趕緊鬼，咁就有2個人就被鬼附翻喺佢哋身上邊跟住出咗去啦咁所以又有我覺得有啲即係當然鬼可以喺身上面人嘅身上面工作，都有神嘅批准喺當中啦咁但係或者神係唔批准佢哋喺另外5個人，淨係批准佢喺2個人身上邊。呢個就係個結果係咁樣啦。呢度我哋都冇咁多嘅資料可以知道。咁但係就呢班人用咗耶穌個名，但係唔係信耶穌嘅，趕鬼當然就冇一個功效喺裏邊啦因為我哋知道我哋趕鬼係靠住聖靈嘅能力耶穌基督俾我哋嗰個嘅權柄。如果你就咁噏咗兩個字，你卻係同神冇關係嘅話，咁你個權柄都冇，你都冇呢個真實嘅權柄啦咁但係今日喺教會裏邊，我都試過有人嚟過教會叫我哋你教佢哋趕鬼啦。咁其實佢哋想咧就係講一個步驟。你播邊隻詩歌，你噏邊段嘅經文，
咁咧就趕到鬼啦。佢哋認為，即係基本上其實即係雖然呢個唔係咒語，但係其實嗰個用嗰個嘅原意嗰個邏輯亦都一樣。佢希望做啱一個步驟就趕到鬼，但係佢哋自己卻係同神嘅關係就冇嘅。咁所以最重要嘅其實就係你係有神俾你嘅權柄，你係同神有一個關係，你係靠住聖靈。更加重要，其實你係要與耶穌基督共負一軛。你趕鬼，你同耶穌一齊去趕，唔係你自己趕㗎嘛。成個過程當中啦，咁呢個我哋都係你可以話有趣。呢個就係都俾提醒我哋要嚟到翻去聖經嘅個本意嘅裏邊。我哋信耶穌基督係同耶穌建立一個親密嘅關係，係與基督共負一軛，叫我哋生命改變去做神嘅工作啊。O.K. 第17節，凡住在以弗所的，無論是猶太人是希利尼人，都知道這事，也都懼怕主耶穌的名，從此就尊大啊。咁亦都睇到即係保羅奉耶穌基督個名趕鬼就有效，但係呢班人唔信嘅話咧，就噏保羅所信嘅耶穌基督講就冇效，咁成件事都係某程度，所以神亦都叫呢啲鬼俾鬼彰顯，亦都顯示啲鬼嘅真實。叫人知道神嘅工作，都知道魔鬼喺世界上面嘅破壞。呢個以弗所就距離呢個嘅而家講嘅咪呢個叫伊斯坦布爾啊。伊斯坦堡就係揸車我都揸咗好耐嘅，好似我唔記得幾多種，因為都講緊有幾百公里嘅應該係我應該我揸咗成。有機會唔止一日先去到以弗所，不過嗰啲路唔係嗰啲好靚嘅路啦。土耳其啲都係比較落後嘅，土耳其都係。O.K. 咁就係以弗所咁即係好明顯就係保羅做呢啲事嘅時間係喺以弗所嘅都係好，第18節啦，已經信的多有人來承認述説自己所行的事。呢個就係講咗一個好重要嘅一點啦。咩叫承認述説自己所行的事咧？即係認罪悔改即係信咗耶穌之後，佢哋行出嚟公開承認自己所犯嘅罪。咁你睇翻下邊就講到啦19節，平素行邪術的，又有許多人把書拿出來，堆積在眾人面前，焚燒他們，計算書價，便知道共合5萬塊錢。嗰個年代啲書真係會係咩做？應該個紙張係未有嘅。嗰陣時啲書可能係用嗰啲好似埃及嗰啲蘆葦草做或者會唔會用一啲嘅木塊做出嚟即係揾翻，即係如果2000年前保羅時代嘅書係咩點嘅樣嘅咧？係羊皮都有羊皮，即係而家嗰個死海古卷都係喺羊皮上面嘅。咁所以嗰陣時嘅書係貴而家嘅書好多倍嘅。咁所以呢度講5萬塊錢咧，我諗係可能書未必係好多，但係因為書嘅價值好大。咁當時嘅書亦都當然係唔係普通人會買得到啦咁但係所以都係好值錢我哋自己都試過一次咧，就係喺即係講20幾年前，我去另外一間教會咧佢都有做啲侍奉嘅工作。咁有一個弟兄咧，就開一啲嘅書室去租一啲嘅連環圖嘅書俾人嘅。咁連環圖嘅書嗰陣時啲日本翻譯嗰啲連環圖書，基本上色情暴力都有㗎啦。咁都係啲神唔喜悅嘅書嚟啦。咁嗰陣時我哋就按住感動，就同佢將佢嘅書咧，嗰時用我嗰個4驅車咧，就車晒啲書，就係去咗去咗龍鼓灘就係。嗰龍鼓灘喺嗰啲嗰個後灘嗰個石壆位度總之就係燒晒啲書，都要燒咗好似係3日成個鋪頭書燒晒就喺海邊好似後尾有警察嚟到行過，跟住喂，你哋燒咩？我哋又燒書，咁跟住佢又走咗啦咁樣。因為其實嚴格嚟講，你通街燒嘢都唔係好合法啦，係咪？你都污染嗰個環境嘅，不過就係嗰陣時嗰個年代又唔同。嗰陣冇咁嚴格啦。17、18年前你可以講下啦，咁但係嗰陣時我哋睇完呢段經文，咦？呢啲咁嘅神喜悅嘅嘢要燒㗎嘛，咁我哋攞晒嗰啲書去燒晒。後尾嗰個弟兄都有少少。都要咩？都有少少，因為嗰度講緊嘅錢都唔少㗎。佢嗰紮書都可能都值嘅10幾萬咁樣嘅。而家嗰個年代，咁所以都有少少眼淚流咁樣嗰種，咁但係都
咁但係我哋都係覺得呢個係一個適當嘅做法嚇。咁嗰陣時我就即係同人做啲咁嘅嘢啦，亦都拆偶像啊嗰啲，嗰個年代比較多嘅，好多時做啲咁嘅嘢。我第20節，主的道大大興旺，而且得勝就是這樣。咁你會經歷過呢啲，都係一啲屬靈嘅爭戰嘅，呢係即係毀壞魔鬼嘅作為嚇。即係包括拆偶像啊，將啲神喜悅嘅書啊，可能唔同嘅宗教嘅書啊，嗰啲唔屬於神嘅一啲嘅屬於魔鬼嘅嘢啊，都拆毀抌咗啊，毀滅啊，咁都係一個屬靈嘅爭戰嚟嘅。好，第21節，這些事完了，保羅心裏定意經過了馬其頓、亞該亞，就往耶路撒冷去，又說：我到了那裏以後，也必須往羅馬去看看。咁所以呢個都係保羅，咁所以聖靈俾保羅嘅一個嘅啟示啊！即係保羅喺呢個土耳其，今日土耳其一段時間之後，咁佢又選擇咗，或者神帶領咗佢去咗耶路撒冷啦。咁第22節，於是從幫助他的人中打發提摩太、以拉都二人往馬其頓去，自己暫時在亞細亞。那是因為這道起的擾亂不少，咁所以好明顯，我哋咁睇呢啲經文嘅時間，我哋純粹睇到依家保羅好似又傳到福音乜乜乜咁啊，但係其實呢度講擾亂不少，好明顯，保羅喺個傳福音嘅過程當中，其實都引致幾多嘅一啲嘅混亂嘅情況，被攻擊嘅情況嚇。咁佢哋都有分工啊，見到提摩太佢哋嗰啲啊去咗馬其頓，自己就留低喺亞細亞，即係喺翻土耳其嗰個地方裏邊，係嘛？所以大家睇經文嘅時候，未必係體會到佢哋嗰個嘅兇險，甚至係傳福音嘅過程當中嗰個阻攔魔鬼一定會攔阻我哋傳福音嘅工作㗎啦。咁24節，有一個銀像名叫底米丟，是製造亞底米神銀龍的，他使這樣的手藝人生意發達。呢啲即係基本上呢個係一個做銀嘅，即係識得用銀嚟到做一啲嘢嘅一個嘅工匠啦。但係佢做嘅好明顯就係呢個亞底米神，即係呢個嘅偶像嘅一啲嘅設備啦，可能係真正做偶像或者係拜偶像所用嘅一啲嘅資料一啲嘅嘢啦嚇。咁當然我哋偶像唔拜得，咁咪做一啲嘢叫人去拜偶像，咁嗰個問題更加大。之前我都識咗啲即係啲鄰居啊朋友都有即係幫人設計偶像啊做偶像嗰啲，咁其實都困難嘅，同我哋傳福音都係咁所以有陣時啲工作都會係我哋要小心嘅。一舉例因為我以前係讀建築嘅時代，都老實講嗰陣時我未信耶穌嘅，咁我做室內設計嘅時候，咁呢個客要做個拜偶像嘅一個位置，咁你都要做嘅嗰陣時。如果你係一個，但係如果今日如果我作為基督徒嘅話，我可以唔接呢個生意咯嚇。咁但係如果你係打工嘅，你老闆唔信嘅，老闆要接嘅話，咁嘅話你都有個壓力喺裏邊㗎。因為其實呢啲嘅拜偶像嗰啲嘅或者其他宗教嘅一啲嘅嘢都入到呢個世界裏邊都幾多，所以甚至我當年讀建築喺香港大學讀嘅時間，第2年有份功課就係要咁功課，其實你又唔可以責怪學校嘅，因為呢份功課咧其實國際設計比賽嚟嘅係一個，咁設計咩咧？設計個回教寺唔係設計教堂，回教寺喎。咁喺設計過程當中，第一你呢個係一個拜假神嘅一個地方，即係作為基督徒嚟講，我哋係咁樣理解一定係。咁另外你喺過程當中，你又會睇到啲伊斯蘭嘅信仰入咗你腦裏邊嘅咁但係即係當時我係未信耶穌嘅，當然係。咁但係而家諗翻起，如果我係信耶穌嘅話，都有一定嘅掙扎喺裏邊啊。咁所以你參與好多偶像嘅一啲嘅工作，一定係會帶嚟神嘅審判或者咒詛諸如此類嘅咁但係呢個銀像就係做呢個嘅崇拜呢個亞底米神咁應該就喺呢個以弗所地方某啲嘅偶像神啦。咁點咧？咁25節，他聚集他們和同行的工人說：眾位，你們知道我們是依靠這生意發財。這保羅不但在以弗所，也幾乎在亞細亞全地引誘迷惑許多人說
人手所做的不是神，這是你們所看見、所聽見的。咁就係保羅去傳福音嘅時間，咁啲人信咗耶穌，跟住唔拜偶像，咁啊跟住佢哋冇生意做啦，係咪啊？咁啊呢個就牽涉到呢個利益嘅問題啦。咁所以有陣時我哋你傳福音，當然係攻擊緊魔鬼嘅作為，但係同樣喺現實世界裏邊，亦都會有好多人唔中意我哋傳福音嘅嚇。咁而家你好多時你會同一啲嘅某啲屋企人傳福音，有